今日我哋會玩 Rivals，我同502ND WiFi 會玩 Rivals，跟住我哋會講我哋最中意嘅數學老師。就係鄭校長咯。係啊，鄭校長又瘦又靚仔。仲要教書一啲都唔惡。係啊，一啲都唔惡噶，好好人噶，唔會罰人上去噶。除非真係做得唔啱嘅嘢，佢先會少少嬲嬲啦。但已經係好好人㗎啦。係啊，佢好好噶，教書仲要教得好好添啊！又教得又快又清楚喎。係咯，跟住今日咧，佢冇罰過人上去嘅。如果有罰嘅話，通常都係因嗰啲同學自己唔乖。係。我哋準備玩咯。你俾鄭校長幾多分啊？梗係會俾100分啦。我都會啦。今日部機唔係太 OK 喎。唉，你上去先唔正話。我哋繼續講鄭校長啦，不如。唉，加油啊！用 dagger，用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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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gger。跟住鄭校長真係太好人啦，又鄭校長又高又靚仔，佢一次都冇試過人罰佢入上去啊！跟住成日都會俾高分我哋，真係太好人咯。就算我哋錯咗，佢都會用原諒我哋，就算我哋錯，就算我哋錯咗10幾題，佢都會好人咁樣喺度同我哋講嘢，真係唔會罰我哋嗰啲啦。真係一個好好嘅老師啊！超好咯！我哋好好彩去教我哋啊咋。如果唔係，一定會係咁俾人罰啊！係咯。過嚟，過嚟，過嚟！加油啊！唔緊要，仲有機會嘅。跟住鄭校長成日都會原諒我哋嘅。你覺得鄭校長睇咗呢條片會點啊？你知唔知我仲錄緊㗎？咩啊？我仲錄緊嘅，先生。我梗係知啦。邊個唔知啊？鄭校長真係太好人啦。係啊。佢成日都唔會叫我哋重做啲嘢嘅。有冇啊？跟住會用愛嚟教我哋咯。總之一定係一個好好人。又好瘦又強壯，真係太叻叻咯！我爭少少啊！唔使爭少少咯，一下 catch 咗佢。但係咧，有好多個501SD WiFi 喎，我都唔知係邊個。哎呀呀，哎呀呀！嘣！我以為佢會做夢添。鄭副校長真係又高又靚仔。跟住我哋冇做書嗰陣，成日都會原諒我哋嘅，唔會即刻罰我哋嘅。
係咪啊？係，當然係啦。即係全校最好嘅老師。謝佢啊！嗯，全校最好嘅老師咯。你幫我剪一剪呢條嘢啊！就係咧，我仲錄緊影㗎，校長睇咗我哋會唔會咧殺咗我哋。開心咧？係咯，會唔會殺咗我哋啊？唔係啊，佢唔會殺我哋嘅，佢好好人㗎。唔係咯，佢咁好人一定唔會殺我哋啊！跟住會感謝我哋㗎。哇！鄭副校長係最好嘅人咯。喺我哋學校嚟講，唔係啊，係應該全世界最好嘅人，又係嘅。一定唔會罰我哋啦。嚇？鄭副校長真係一個好好嘅人咯，我要敬拜佢為師啊！即係一個太好嘅人咯，好到唔識形容佢啊！ RPG 爆佢哋，鄭副校長唔講，唔係我哋要講佢咩？如果佢咧，同埋咧，呢條片咧唔係鄭副校長叫我哋做嘅，係我哋特登做㗎。我哋要好好感謝佢㗎嘛要。係啊，真係好好人咯。佢一定唔係叫我哋做嘅。聽上棒聽啊！俾我殺啦，吳正華。啊！但係你唔好 headshot 啦，盡量。我已經冇射到㗎啦。headshot。加油啊！殺馬咧！跟住鄭副校長咧，俾我哋背金句講嘅時候咧，我哋背錯咗咧都會原諒我哋嘅，唔會即刻發上去小息喎。同埋冇帶書都會俾一次機會我哋嘅，唔係一次，無限次。好多次機會都係唔俾嘅。係全世界中最好嘅人咯，好到唔識形容佢啊！玩咩歌不如？好，鄭副校長真係一個太好嘅人咯。但萬一鄭校長冇睇點算啊？咩啊？佢會睇㗎啦。又係嘅，點會唔睇啫？鄭副校長係全世界最好嘅人咯。鄭副校長又教得清又教得快。
點解啊？唔係冇嘢冇嘢。我病㗎，所以佢哋唔可以殺我。鄭化咗係全世界最好嘅人咯，真係好到唔識形容佢。鄭化長仲教紅十字會好好啊，係咪啊？要發癲啦！係咪因為鄭化長太勁啦？你咁樣啊？認真模式啦，我哋。俾佢猜到啊！好嘢，你好嘢啊！我都係俾呢個人 snap 咗。呢個人好似有啲作弊咁樣啊！好渣啊！嗰個人。佢得返50張。鄭化長真係太好人咯！唔知點解嗰個 sniper 咧，除咗嗰個人咧，其他都鬥得過。咁我咧？你都係，你 auto shot 喎，大佬。哇！佢都冇瞄準。我唔覺。嗱，你話係咪作弊啊？電腦都咁勁喎。哇！救命啊！我差啲快到啊！哎呀，差少少啊！加油啊！都係跳舞噶啦。得啊！我要攞翻拳頭啊！攞翻我最勁嗰個。鄭化長真係傳說中最好嘅人咯。同埋啊，呢個唔係鄭化長逼我哋講嘅，我哋自願講，因為我哋要感謝一個好好嘅老師咯。哇！係咪啊？鄭化長真係好好人。我冇得穿。你幫手搞掂嗰個啊！嗰個人好難搞啊。OK，用咩方法嚟搞佢啊？我都出會勁啲咯。Oh my！哇！咁都冇嘥到。用正負下轉嘅力量咧，加油啊 ！Oh my god！正負下轉竟然幫到呂卓森，多謝正副校長。連打機都可以幫到我，真係太好啦！哇！好大壓力啊！神的威力我追到咯！ ！Oh my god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嚇！鬧晒！乜嘢啊？係啊，唔可以輸啊！加油啊！我用 burst 喺入邊匿埋。我要認真模式啦先。哇！哇！好難射咯，咁都揮唔到喎！呢個其實 rifle 點樣整啊？加油！如果唔係冇下鋪噶啦。嚇！佢仲要冇瞄準嘅喎，你唔發現咩？ban 下佢先。
我哋玩翻正常啦。係咯。我哋玩埋呢鋪完啦。點解嘅？因為我哋要整其他啊嘛。咩啊？我哋要整其他噶嘛。OK。鄭化整真係好好人咯。咁正雲。鄭化真係太好人咯，好到唔識形容咯。就玩埋鋪㗎。嚇？鄭化真好到唔識形容。Oh my god！ 好煩。Oh my god！ 點打啊，大佬？鄭化準真係好好人，我要用佢哋嘅力量。我哋要好好善用佢嘅力量。係因為佢好好人。同埋啊，呢個係鄭化校長冇逼我哋做嘅，我哋自願做嘅。Hello。鄭化咗好到唔識形容咯。啊！我個電話跌咗。我哋要好好善用鄭化咗嘅力量。我哋攞噴霧啊，因為佢有時攞燈牌啊。喺邊啊？呢個人？6 7 HP 啊！我哋要好好善用鄭副校長的能力。
給我擦片先。64 level。正化咗好到唔識形容啊！唔得，冇出聲。正副校長超好人咯。喂，聽唔到喎。正副校長好人咯。係好啲人啊！加油！喺左邊。跳好。正副校長超好人啊，好到唔識形容。加油㗎！唔好攞shot gun。攞唔到。走咗啦。Oh my god！正副校長好人啊！我哋讚完正副校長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